大家好，又係數學3分鐘啦。咁而家講2013年嘅第5條。咁啊，如果想睇翻我之前啲片呢，就去翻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MCLeanHK。咁第一呢條 A 係 solve 呢個解呢個不等式，將個3乘過去啦。咁係69減15x。嗱，留意喎，兩個都要乘嘅喎。跟住呢兩個交叉走位，咁你可以得到呢15x 減 7x 就69減19 8x 就大過50，x 就大過50除8。咁我哋如果將50除8呢，68就48，所以呢，呢個數呢係6又2/8，咁即係6又1/4，即係6.25嚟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咁呢個呢，就做咗個 B part 啦。好，A part、B part 啦，跟住 B part 呢，就係滿足呢兩個不等式。咁要留意喎，A 同 B 個不等式呢係一樣嘅喎，左邊嗰個。咁所以呢，呢邊呢 and 即係及啦。and 呢個-2x 就-18，咁-18除-2呢係正9嘅。咁即係話而家有條線，呢個係6.25，呢個係9。咁個陰影部分呢，就喺呢度啦。咁而家問你整數，滿足佢，滿足呢個範圍啦。咁有咩整數啊？就係6之後嗰個係7啦，7、8、9 3個數啦。咁你就話 the integers 7、8、9。咁啊，7、8、9係個整數啦，即係個整數是7、8、9咁樣啦。OK。